呢度係香港，每日朝早10:20，中環扶手電梯就會轉做上行。向上行，將舊嘅自己留喺山腳。擺花街唔單止有花檔，仲有生果檔。而石板街呢，真係用石板鋪成㗎。街角小憩，絕代風華，留住舊時光。向前探索，先發現原來熟悉嘅地方都收埋咗從未見過嘅風景。人總要跟住個心，做啲自己鍾意嘅選擇。有啲味道值得等待。一條橋，兩座城，將心境慢慢放入一日嘅旅程入面。嚟到珠海，我揀咗拱北海悅酒店。